喂，見到我着成咁，梗係唔喺馬來西亞啦，喺邊？梗係翻鄉下啦。我今次翻嚟仲同埋我閨蜜一齊覓食添喎，會長又冇口福啦。嚟死，遲到啊你！遲到，國際慣例係咩啊？梗係飲3杯同埋請食飯啦。你翻嚟香港，我梗係請你食飯啦，飲3杯冇問題。我請你去飲茶，飲茶正啊，我中意。嗱，我就知你嘴刁嘅，今日就帶你嚟一間有70年歷史嘅餐廳飲茶啦。我仲約埋一個朋友啊，佢好出名㗎，係一個食評嚟㗎。等你哋兩個可以交流下。呢個就係我朋友 Uncle K 啦。我有睇你啲片嘅，所以我一定識你嘅。好啊，正啊！你已經幫我哋為我準備好晒所有嘅料擺呢邊，好正。呢度真係堅喎，1947年喎，係冇講笑嘅喎。好彩個老細開翻，佢有段時間應該係冇咗。咁呢間公司本身係做呢個食物批發，咁所以佢哋用啲料係最正，同埋自己即叫即整即蒸。正啊！咁而家要試下啦。有呢啲就係招牌嚟㗎咯喎。我見到好特別嘅喎，好多即係馬來西亞咧比較少啲款嘅，即係冇咁多花巧嘢嘅。係啊，所以我要食港味啊嘛。Yes， 嚟。好，我就中意嗰個味道啊。不過你哋食住先，呢個咧不一樣嘅，咪灌湯餃咯。Lobster soup 底啊，全咩？係啊，咁我要試下個湯先喎。我中意咕嚕肉啊，哇正啊！灌湯餃都少食，因為咧通常食完灌湯餃都好飽噶，所以我驚喎，食一半得唔得？可唔可以 share？我哋會同你 share 嘅。好啊！你最緊要係飲個湯。哇正啊！仲有啲素翅嚟嘅喎。哇！好期待啊！等你試下。佢有馬蹄啊，所以我有爽爽地啊。係咪好正啊？我好耐冇翻香港食點心，所以飲茶真係正，開正過個飯。呢個你要試下啦，不一樣嘅。你哋都要食㗎，淨係我食。我食。呢個咩咕嚕肉 ？Yes， 即係佢唔係淨係食點心㗎喎，佢都有小菜，有晚市嘅。有晚市小菜嘅，佢哋嘅炒飯啊，我個仔超中意食呢個，你試下先。內有乾坤嚇，索索聲。係咪好好食㗎？食唔食到入邊有咩啊？好似炸咗咁，但係唔係嘅，唔係嚟㗎，好爽啊！有咩入邊？好似馬蹄爽咁咯。Yes， 加咗馬蹄啊！抄我哋啲嘢食。有豬油香，出邊有脆卜卜。Perfect。係，要多。我幫你呢個。好啊，唔該。有咩特別咧？呢個佢真係叉燒腸我諗自己啦。嚇！你試下先啊！知唔知咩嚟㗎？梅菜啊，梅菜叉燒腸。喂，好特別喎呢個。梅菜同豬肉都好夾，仲要擺落個腸粉度撈埋一齊啲味道。我冇諗過可以咁樣嘅食法喎。仲要你睇佢啲皮，好正啊，好薄，好薄啊！佢嗱有平時咧，我哋去啲即係舊式啲嘅酒樓咧，通常啲腸粉皮都會比較厚身，但係佢就做到好薄啊，真係好通透嗰種啊！呢個你一定冇試過。豆腐、魚皮點樣可以擺埋一齊咧？你試下個感覺係脆脆地嘅喎，好得意㗎。咁咪真係好似炸兩咁嘅 feel 啊！你試下，你話俾我聽。呢個就清新啲，因為頭先食咗嗰個濃味嘅，係啊。呢個就食咗呢個先啊，俾你食咗呢個先。唔係啊，但係呢個菜味好酸啊，因為生菜啊嘛。係啊，好出啊。佢有三味嗰個爽口嘅。好特別啊！呢個都正。I forgot how good it is。俾佢諗到。係啊，生菜魚皮個感覺好特別啊。嗱，呢個就係我最中意食嘅麻辣燒賣，你哋真係試下。會唔會好辣㗎？係驚辣嘅喎，但係 OK 嘅。好麻咯，呢個辣好新喎呢一個。好好食㗎，好新。最緊要熱辣辣食。佢真係好多創新嘅嘢，但係我個人比較傳統。我係中意食傳統嘅嘢多啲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麻辣真係好特別嘅，又唔會太辣 ，OK， 好香啊！就係新舊咯，有啲 fusion 嘅感覺咯。我自己咧就好中意創新嘅，因為人類進步先可以創新，但係創新嘅基礎就係傳統。Yes，有咗傳統就可以去到創新。
所以呢一度就有傳統嘅點心同埋呢個創新嘅點心。咁你知唔知道呢個蝦餃又係傳統嘅？佢有幾多折？有話幾多折嘅咩？有啊！喂，蝦餃冇留意嘅喎，平時真係有關係嘅咩？唔係，我要即刻數啦，好緊張啊！今次㗎呢啲折法，我唔知，我諗住平時好似包水餃咁樣亂折嘅要折到啫有個半圓形， 13喎，係一定要有13折㗎。最基本啦。好得意啊呢個13 14係咁但係如果去到14就唔好意頭咯。 OK，咁啊，咁越接得多就越講嗰個師傅嘅功價喎，真係。所以如果去到啲酒樓咧，見到有13折或者以上，你就知道個師傅嘅功力係 OK，同埋保留到傳統嗰種手藝。咁我要下次要好留意呢個燒賣，唔係呢個蝦餃，好留意呢個蝦餃。望一望都見到佢，哇！好多手工喺入邊。突然覺得佢好食咗。咁你又知唔知馬拉糕啊？我呢個唔知。嗱，你講蝦餃，我講馬拉糕。咩啊？我唔知喎，我淨係細個好中意食㗎咋。馬拉糕點解又叫馬拉糕啊？唔係馬拉有原因啊嘛，真係㗎。其實都係啊，同馬來西亞有少少關係。咁你知以前馬來西亞都係英國殖民地統治㗎嘛，咁所以英式嘅我哋講嘅嗰啲叫做海綿蛋糕，係佢哋都好中意食嘅。咁但係當然去到馬來西亞嘅時候，啲即係當地嘅人都係加翻自己嘅食材啦。咁佢哋好興食椰漿，咁同埋一啲椰奶啊、椰子嘅嘢啦，同埋班蘭葉啊。OK，咁佢哋就做咗一個叫做班蘭蛋糕出嚟，即係綠色嗰啲啊，你係好中意食噶嘛？咁其實係咁樣嚟嘅。咁呢個班蘭蛋糕咧，就有香港嘅一個師傅試咗，佢覺得好食，但係因為香港咧係冇，即係應該係好少有班蘭葉，咁好難揾得到。係啦，所以佢就唯有將嗰啲蛋漿溝咗佢，變咗焗出嚟就會變咗好似啡色咁樣。咁佢都叫做俾翻個名佢啦，係啦，俾翻個名佢啦，咁就叫咗佢馬拉糕啊。係啊，係啊，特別嘅。多謝。我都係講少書包咁啦，考下你哋一啲馬來西亞同香港嘅飲食文化。嗱，大家都係點心啦，但係馬來西亞咧食點心嘅時候咧，台面必定有一啲嘢喺度㗎，你估係乜嘢咧？你考唔到我，點解係我死啦？我加嚟一嚟，死啊！甜醬同辣醬，但係從來冇用過個甜醬我。其實我哋點咩嘅？我以前都唔中意㗎，但我而家會啊。中意咗。即係我會啊，因為第一啦，你覺得佢好嘥啦，因為其實每個位都會有㗎。佢哋係好中意每一嚿點心都落醬㗎，係啊，都點甜醬、辣椒醬。辣椒醬係你魚柳包係辣椒醬㗎。係咪好正啊？點辣椒油咧？咁又冇㗎喎，少啲。係醬多。通常我問係喎，醬多。你講又係喎，係醬多。平時我都要問可唔可以辣椒油、辣椒醬，即係自己要問咗辣椒油，佢先會俾你嘅。即係重口味多啲，即係譬如我哋食雲吞麵咁啦，佢哋係落青椒嘅、青辣椒嘅、酸嘅青辣椒啊，係啊，同佢哋中意乾撈㗎，係啊。咁但係香港人就辣椒油啦，梗係，係咪？醋啦，係同埋 XO 醬咁樣樣咯。叉燒包會唔會都點啲甜醬咧？哦，咁又應該冇新穎，即你可以試下啦。蝦餃燒奶油，包類就應該唔會。但係呢個包好特別嘅，你要試下。呢個又係鬆軟嘅，鬆軟嘅。就係因為咧，你知馬來西亞嘅叉燒咧，其實同埋香港叉燒都會有分別，因為佢哋攞嗰個肉咧係用3層肉。係啦，但係香港係攞梅頭肉㗎嘛，就比較瘦啲、煙韌啲咁樣樣嘅。係啊，咁我試下先。你試下先。太耐冇翻。你一半啦，你食唔晒嘅。我係食到，哇！正啊，熱辣辣。佢個包咧，嗰啲煙韌啊，汁都唔同啊，好食。呢嚿又係咩啊？你要試下啦。哇！你不如咬一半先。我想試，係喎，喂，得意喎，啲陳皮喺上面喎。好香嗰啲陳皮。係啊。內外都有乾坤。我收啊！佢啲陳皮好香啊！啱哥，你平時咁中意覓食啦，其實香港係咪真係好興呢啲咁嘅新潮嘢咧？而家有咩嘢係必食㗎？必食。我最近食咗個芝麻軟雪糕，好好味。正即磨喺隔離即磨芝麻，跟住另外一邊就做軟雪糕。咁所以係又新鮮又好味。我會係推介。芝麻食得都好啊，養顏啦，同埋生頭髮。黑頭髮係嘛？係啊。仲有啲咩係好特別㗎？因為我好少翻香港而家。我覺得有啲老店值得要繼續支持嘅，尤其是嚟香港玩嘅，因為呢幾年買少見少嘛。係啊，成日都有啲執笠啊，係啊，啲茶餐廳啊，一啲粥粉麵店啊，嗰啲師傅老啊，慢慢退落嚟，咁趁佢哋有心有力就支持下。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哋多啲人支持啲小店咧，
佢哋下一代想接手嘅。哦，以前下一代就唔係咁樣接手，係啊但係見到傳承係啦，而家都幾多生意喎，又可能透過 social media 介紹俾大家。咁個生意就好，咁下一代咪個意欲接手嘅意欲會大好多咯。多好多呢啲文樂園咁樣嘅，係一代一代傳落去啊70幾年唔容易。係啊，同埋香港真係有好多老店㗎，但係疫情啊各樣啊，就即係經濟環境又差咗啦，咁所以就慢慢都會冇咯。所以你哋多啲嚟香港食嘢啊，同埋多啲睇 Uncle K 嘅片啊。我想問下你，我都要轉型。其實我都半轉型啦，依家 podcast 啦，然之後又係做下啲slasher 啦，我哋叫係咪 blogger slasher？我都係新人嚟嘅，請你哋，即係我哋係前輩啊，前輩，可唔可以講解下你哋有咩經過嘅唔好嘅嘢咧？有冇去過啲餐廳有啲唔好嘅評語啊？或者你拍完之後唔同效果咧？即係可能你啲 fans 去到會唔會覺得喂，有冇搞錯？唔係咁樣嘅喎。其實係一定會有啲情況。咁嗱，當然第一食嘢就好個人口味啦。咁我覺得好食並不代表你覺得好食㗎嘛。咁我覺得每一個即係食品出嚟都會有佢嘅 market 嘅。如果唔係佢唔會做啦。係咯。我都記得你有一個近排㗎。係啊。係咪啊？之前介紹咗一間餐廳喺尖沙咀。咁佢個龍蝦伊麵好抵食，188蚊係龍蝦伊麵。咁跟住有個粉絲去咗食，佢話賣晒喎，龍蝦冇喎，佢叫我轉蝦球，仲要加多40蚊。跟住炒到嗰劈嘢係即係好難。即係一劈嘢咁樣。係啦，咁嗰下我就覺得唔關味道事啦，係間餐廳有少少欺騙人入咗去食，咁我就好唔開心，我就將條片落架，跟住我就拍咗條片。咁如果大家以後去到我介紹嘅餐廳，貨不對版，麻煩照 comment 照鬧。我希望個老細會睇到，同埋我覺得依家啲觀眾特別聰明，they know what is real, what is not。係啊，其實講真嗰句，佢哋眼見都知道啦。所以我依家學識一樣嘢就 be real with what you do。多謝你哋嘅請教。嗱，請你哋食個甜品，冇皮嘅包，冇皮嘅包。冇包皮嘅包，係啊！你咁樣講嘅，其實我真個堅喎，哇熱辣辣添啊，哇好滑啊！你試下啦，我嚟啦，好似嗰啲好似雪係咪啊？好似有層雪喺面咁樣啊！哇熱辣辣，入邊係咩啊？試下啦！哇好熱啊！哇好香啊！好香啊！喂，我唔客氣啦，好靚啊，好靚！食埋呢個甜品應該夠晒啦，今日正，好開心啊我！哇好貴啊！賴絲，哇唔係芝士嚟㗎，呢個好啲啊！賴絲。Mochibo，哇，滑溜溜㗎，係咪麻薯啊？麻薯，好食啊，正啊，完全冇介紹錯。我翻嚟就要揾翻呢啲味道啊，知唔知？紅豆蓉又好香，正啊，好懷念。呢個都係一個好好食嘅冇皮嘅包。冇皮，今日真係好多謝你哋，帶我去揾食，下次就輪翻我帶你哋去。好，吉隆坡覓食㗎咯喎，好，有冇計劃咧？日子嚟，冇問題，好快見。多謝你邀請，係多 channel。大家記住啊 ，follow 兩個3個啊，我啊，三個，拜拜。